time in Europe, my first time flying on my own. What world is me? I'll find our journey together.好啦，而家行到嚟呢個梵高體驗館，咁啊就係坐喺度嘅，咁跟住就而家求其揾個位坐喺度睇啦。好啦，好多人都喺度，呢啲坐晒喺度。梵高城唔知咩嘅展覽。This is a story of talent and inspiration. A story of two artists, by God, sharing a moment made in time. This is a narrative filled with color and dedication. It is a true story, and while it's not a certain story of fact, it's still the genuine feeling of adoration. Fine arts. Follow where you rise. 好啦，已經過咗一半20分鐘啦，成套嘢係40分鐘，但係完全唔知有乜。同埋係呢度啲嘢係38角咁樣啦，咁係完全睇唔清楚，但係個 feel 幾好睇，即係一個好古典嘅一個建築物上邊睇呢啲咁有文化修養嘅一啲情操嘅節目係好正，但係我想講英文，但係完全唔知係乜，咁可以睇下梵高嘅一生，佢又介紹下啲畫咁樣啦。完咗啦，終於有幾個人中間都發出一啲鼻鼾聲，亦都係幾刁分呢度，就係大概港幣150蚊一張飛入嚟瞓下覺，睇40分鐘都 OK 嘅。唔知有冇肉桂啊？呢個係最出名嘅蘋果批，試下先。好啦，就頭先食咗呢個蘋果批，咁佢的確係好多人嘅，好多人排隊啊。咁跟住就好多遊客啦，或者係當地人食。但係你問我咧，我就真係覺得好麻麻啦。可能我唔中意食蘋果批啦。我寧願食個漢堡包好過咯，即係好麻麻咯。好啦，而家睇完嘢食飽，咁就去下一個地方，跟住就去梵高啦。因為琴日買錯咗飛，而家4點幾先去，咁可能再睇下有啲咩做咧。好啦，喺街見到一個冇名嘅鋪頭，而家準備入去。好靚啊！我睇保紋可以。冇名喺呢度。係啊，我知道翻應該之前冇名 T 啦。呢度好靚啊！依家係冇名咖啡喎，好靚啊呢度。哇！我哋睇下嗰邊有啲咩。好靚啊！而家就去呢個嘅唔知咩 waffle 啊 ，Stroop waffle 係荷蘭最出名嘅。sorry。荷蘭嗰啲餅出名嘅，咁跟住就去及下啦，有得食嘅。好啦，就係呢啲啦。你好，多謝你。好啦，而家就買呢啲餅，即係食波個90咯，買個箱咯，幾多錢啊？睇下先。呢個係咪唔同味啊？食下派。好啦，買完嗰個餅之後，而家就嚟到呢個水上市場。你睇下佢都係喺河邊啦，即係水上邊啦。咁啊，好似好多人都買花，呢度係其中一個景點啦。好啦，就係呢啲花魚醬。好啦，睇下另外一間鋪頭啦，而家咁都係賣，唔係花冧啊，係嘛？
應該係賣啲花嘅種子啦，呢啲係啦，就可以種 tulip。好啦，仲有隻小腳仔啦。就係呢條街係冇乜嘢睇嘅喎，又話水上市場，真係浪費咗啲腳骨力喎。好啦，呢條街就差唔多行嘅啦，咁啊都係真係冇乜嘢行，講真。即係前面仲有係 Uniqlo。冇啦，冇嘢行啦，揾個地方坐低飲杯啡先，再見。好啦，啱啱聽到有音樂嘅聲音，就係有人喺街頭表演用一個鋼琴，唔知點樣去車個鋼琴過嚟咧？呢個反而想問下佢點解。好啦，阿姆斯特丹又有呢啲河畔啦。正所謂阿姆斯特丹做 undercafe， 而家等緊車去梵高 Museum。今次已經係第3次去梵高 Museum， 但係唔係去過3次，係喺門口啫。呢個死未？我唔識獅子。呢個咩 Moscow Museum？ 等下先嚇，係有咩？我冇呢個，你睇下佢嘅長髮。有呢個 Robert Williams 喎，尼古拉斯基治、尊特拉華特之外，其他嗰啲都唔知係咩。即係木馬屠城燈喎有，仲有木馬屠城燈喎。3927哦，呢啲哇好靚喎。Love for the girl we love, oh my。幾點？3點46分，我哋係 book 咗4點15分嘅。希望應該可以去到啦咁。好。Shop museum shop museum shop。Miffy 咯，會唔會有比卡超城梵高嘅 product 啊？太陽花 Miffy， 太陽花 Miffy， 太陽花，睇下幾多錢呢啲？呢個杯係11.9毫杯，咁啊正路都 OK。仲有梵高公仔喎，梵高真人公仔，梵高真人公仔嚟㗎。呢個係喺梵高嗰個博物館出邊再行嘅一個鋪頭嚟嘅，咁唔係佢隔離嗰個嚟嘅，咁所以我哋一陣間睇下嗰邊嗰個係點嘅情況先，再過嚟再買啦。咁呢個亦都係梵高 Museum 嘅一個杯啦，係啦。咁30蚊3927，270蚊又唔貴喎，但係個質地好似幾靚喎，同埋有牌子喎，應該係 IZY， 係出名嘅喎。靚喎，即係唔買。好啦，今次第3次嚟到梵高嘅門口啦。如果今次再唔入唔到去嘅話咧，我唔知點算。而家我哋入去就唔俾影，因為呢度都 OK 嘅。我呢個可以影相啦，喺度。我哋影相啦喺度。呢個係梵高嘅自畫像。好啦，咁我哋啱啱睇完梵高，結束咗梵高之旅，而家就沿路出翻去。5分鐘之內就會閂館啦，咁我哋而家就走啦。好，梵高博物館。Say goodbye. Say goodbye to Vincent van Gogh。好，我哋今晚嘅晚餐就揀咗呢間，但係唔知有冇位。Venus and Adonis。好，而家入去睇下有冇位先。好啦，而家就揀咗呢間食，咁我就嗌咗一啲餸啦。咁啊，一陣間再見啦。我就嗌支啤酒，嗌杯啤酒。好啦，我就嗌咗呢個帶子啊。咁另外一碟咧就係塔塔啦，跟住有個包啊咁樣啦。好啦，咁啱啱咧就食完呢兩個頭盤，咁個塔塔同埋呢個帶子都係相當之正常嘅。咁就係個帶子嗰啲鹽咧，咁啊有啲鹹，但係煎得好靚。而家食飯都係啦。
有冇衫？值唔值啊？試下中間嗰個啦，唔該。我真係好想知道呢個係咩？但係你話 sweet potato 嘅，哦呢個係 sweet potato 特濕炒嚟嘅，唔係乾。跟住條魚咧就都正常嘅，條魚就冇得難食，但係就奇怪咯，即係冇理由你西餐係成條魚上，即係你唔知以為食緊泰國菜咁樣咯。係啊，咁啊冇乜特別。咁啊可以建議真係嚟嘅，淨係食個鋸扒咯，咁所以就冇乜特別啊。咁個帶子同個頭盤係幾好食，塔都正常。咁杯啤酒係最好飲啊。咁就呢個係叫做 Jippen 啊，係當地荷蘭嘅啤酒咁樣，可能食個意粉冇咁嬲真係。好啦，係咁多。